郭貴善，呢個片集真係精彩喎！係啊，我哋以後係咪仲有好多片集嚟緊？仲有啊，我哋已經訂咗好多片㗎啦，佢已經係源源不絕咁嚟緊㗎啦。係啊，咁即係我哋仲需要好多嘅贊助啊，然後先至可以繼續嚟到去供應㗎喎。冇錯啦，係嘛？我哋係極端需要人哋嚟贊助支持嘅。係嘛？係啊。咁你同觀眾講一講，睇下我哋點樣嚟到去。哦，係啊！我哋如果各位觀眾，如果你哋係想睇下咁精彩嘅節目嘅片段嘅，同埋呢個片集呢，就請多啲贊助同埋支持我哋。響聽日4月18號上晝11點至到晏晝2點鐘，我哋係響唐人街舉行捐款嘅運動。咁希望呢各位呢就係慷慨解囊。我呢而家喺呢度等待話事，致謝各位。各位觀眾，喺下個星期五呢，我哋有一個非常重要嘅節目，就我哋希望大家都能夠收睇。呢個節目呢係一個訪問節目嚟嘅，因為我哋請到呢個市政府城市設計嘅幾位先生走嚟接受我哋嘅訪問。咁訪問嘅內容呢係有關於重建卡城華埠嘅計劃書。呢個計劃書呢，主要呢就係研究呢個重建華人嘅活動嘅區域，即係等於係譬如道路啊、交通啊、文化中心啊，或者係建築物係起啲咩樣啊等等。咁樣呢種咁嘅計劃呢，對華人嘅生活呢有好大嘅影響嘅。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夠到時喺下個禮拜五8點鐘收睇呢個節目。郭貴善，講到呢度呢，時間差唔多㗎啦。係啊。咁我哋要同各位講再見㗎啦喎。係啊，請各位喺下個星期五同樣時間再收睇啦。請大家收睇啦。再會。祝各位晚安。晚安。